嗰陣時其實你邵氏係咪真係淨係做演員啫？係咪？有冇話嗰陣時有冇已經係接觸嗰啲替身啊，或者係即係要幫？有接觸替身㗎，都有嘅。嗰陣時我都有幫手替身，不過唔好講咩啦，唔好嚇，即係唔好話唔好講睇邊個啦。有嘅，有接觸替身。哦，都有嘅。咁其實有冇邊啲動作其實真係都試過有受傷啊，或者真係初真係唔識會真係要整親啊咁樣。初受傷又唔會喎，劉師傅啲動作都係硬橋硬馬，又唔會搭，又唔會其他難度高嘅動作。咁變咗我係做到嘅。講起就係我學武術，但係我冇學關鬥。血英武有關鬥㗎。咁我揸住一個面具，繡面具咁樣，其實我係一個暗地嘅個高手。咁咧就對住嗰啲蒙面人打。咁其中個指導潘冠軍佢哋度係有替關鬥嘅，話我咁就過咗呢一班人，就去咗嗰邊，擰翻轉頭，跟住我已經擺一個架咁樣。跟住就嗰個就係人哋替我啦，即係個男嘅武師做替身嚟替我咁樣咯。咁我又覺得，佢有呢個動作，我又接翻嗰個動作咁樣。跟住我對體操、對關鬥，我好有興趣，我就好想學。但係嗰陣時冇機會學，因為演員咧，得㗎啦，有替身，所以佢亦都唔安排我去學咯。同埋真係嗰陣時有冇都幾忙？即係我諗一步接一步係咪真係？其實嗰陣時係㗎，係一步接一步㗎。我嗰陣時好開心，其實一入到去咧，一至八廠8個廠都開晒嘅。呢個廠楚原導演喎，嗰個廠張徹導演喎，嗰個廠劉師傅喎，我嗰個廠張森喎，嗰個廠華山導演喎，另外嗰個廠李漢祥導演喎，又唔同喎，哇！嗰陣時見到即係佢哋嗰啲打扮啊，又另外一種喎，因為佢哋李漢祥導演係比較係文藝啲噶嘛，係工藝片噶嘛，又唔同喎，所以好開心啊！一入去canteen，好多人啊，好開心啊，識好多古裝，係啊，全部都古裝人啊咁咯，係啊，坐埋一圍台，除咗指導唔着古裝衫之外，所以差唔多係古裝人，所以嗰陣時出嚟嘅時候，我係咪古裝人嚟咁啊？所以我拍洪文定三破白蓮教有套衫，同埋五龍八卦棍楊九妹嗰套衫，我都留到依家。即係其實佢又佢唔屬於係咪邵氏嗰陣時服裝間嗰啲衫嚟？其實係啊，邵氏服裝間嗰間係啦，佢哋會收存。咁部戲完咗之後，就都喺入邊就睇下一部戲用唔用得着，會將佢改。但係我會同劉師傅講，我好中意套衫，我想做幾年咁樣。咁嗰陣時唔知俾幾多錢。就係咁意咁就俾咗我啦。係好有紀念價值啫。係啊，我喺度啊。邵氏開始停產啦。你其實有冇大唔大影響咧？但係咪就因為咁樣嘅原因，所以就去咗 TVB 咧？其實嗰陣時係啊，去咗 TVB 啊，冇錯。去 TVB 嘅時間咧，就因為我拍電影喺邵氏6年啦，我個廣東話仲未得嘅，因為邵氏話配音㗎嘛，你可以講普通話。咁我嗰陣時，我大部分我都講普通話配音咯。係啊，當我出翻嚟嘅時候 ，TVB 原來唔係一回事喎，電視。原來係佢仲揾我試鏡，叫我講對白喎，我唔得㗎。咁我試過一次係冇收我㗎，TVB。初。係啦，當初係冇收我㗎，因為佢唔知道我係邊個。跟住後尾有個導演有部戲，佢就話要揾一個打嘅。跟住佢哋就介紹我去，個導演話唔使試鏡啦，你直接嚟做個角色啦咁樣。咁我就客串個角色，我又唔知嗰部戲咩戲，又冇名嘅喎。客完之後，跟住就簽咗 TVB。咁我就開始自己翻去讀報紙啦，學唱歌啦，同埋咧佢哋話我有一樣嘢嘅，
話我學武術咧好硬啊，即係望人咧成日都係咁嘅，擺 pose 你好硬啊，不如你去跳健康舞啦，學下阿魯伯啦。我又走去學健康舞，即係翻嚟嘅時候，佢哋話：咦係唔同咗喎咁樣。咁我話係啊，嗰個副導演叫我去跳健康舞咁樣，變咗個手腳咪軟啲，即係冇咁一望人，即係好硬崩崩咯。因為我哋個 pose 就係咁噶嘛，一擺 pose 就係要呢個 pose 啊嘛。唔係，有啲 pose 都唔係噶，擺 pose 但係都係好氣定神閒，係啦，都係可以做到咁樣嘅。原來係高手就可以咁啦，即係好定咁樣嘅。所以嗰陣時又唔識，又學到呢一樣嘢咯。係啊。初初入去即係電視台嗰個生活係咪都即係唔係好慣咧？係咪其實如果咁樣，其實真係有少少。其實唔慣係搭車方面咯，因為住得遠。不過好彩喺邵氏有車接，但係入 TVB 嘅時候就冇啦，自己搭車啊。嗰陣時喺廣播道仲可以仲近，但係入到去咧唔同啊，環境佢係3部機噶嘛。嗱，你望住呢部機着燈，你要望住呢度講對白，跟住你要走位喎。有時走個位走唔啱，喂你喺邊啊？剔唔到，即係咁樣。佢唔同個電影係每個鏡頭咁樣拍，電視就係一氣呵成咁拍晒一場戲，同埋嗰陣時就話即係每一場戲試對白，大家行走位就一場戲過。哇！一日咁多場戲喎，背對白又唔識，好多嘢唔識，所以就比較差啲咯。嗰陣時，所以佢哋唔會俾太多個戲我咯。神勇 C.I.D. 係咯，做嗰個金沙骨我記得，好似係咪金沙骨啊？係即係打仲捉賊打仲多過咩嘅？大運河咁啊就陳玉蓮嗰個係4大護法其中一個。4大護法其中一個咁上到去我哋喺咩西安啊？上到去上邊騎馬，我都係我幫佢哋做替身騎馬，係啦。咁就都係打多，跟住就其他個戲都係打啦，同埋替身啦，鍾無艷，睇阿鄭裕玲，係有時鍾無艷咁樣就睇，反而喺嗰度替身比較多，所以就喺嗰度替身咧就接觸咗程小東導演啦。係咪？我 TVB 識佢㗎。就係《倚天屠龍記》係咪？就係嗰套《倚天屠龍記》。咁我其中有個角色，跟住佢就我識打，你唔係咁多戲，咁佢嗰父子就不如咁啦，你過嚟幫手做替身啦。咁我好啊，咁樣就咁樣，啲動作古裝片啲動作其實我冇問題㗎。咁啊變咗程小東導演話唔錯啊，呢個女仔個動作咁樣。跟住之後幾部佢都喺 TVB 嘅時候，佢都揾我做替身。係啦，TVB 完咗之後，我就好似停咗段時間，我就去咗波興藝術培育中心，就係一個中心係一個朋友佢開，全部都係補習啊，啲小朋友補習啊，或者係其他音樂啊，其他嘢嘅。咁我就喺嗰度咧就教武術，教小朋友功夫。咁就教咗2年，去到88年。咁程小東導演咧就喺亞洲電視接咗個《中華英雄》劇。何家勁。中華英雄何家勁係啦，咁就揾咗我，就話青青不如好多女仔你幫我做做指導啦咁。我唔識喎咁，但係咧就又好開心。點解又係一個轉捩點？咁變咗話好啊，試下。佢話得㗎啦，到時我會教你㗎。電視好簡單嘅啫，唔同電影咁就簽咗嗰部嘅啫，就簽咗好似2個月。佢話部戲2個月拍晒，即係日夜班。我又唔知道電視台係咁嘅，咩06、0530，跟住去到26， 2627，翻去沖個涼，跟住又0530，咁咪擘大眼，係啦。但係嗰陣時係好充實。係啦，拍咗之後，同埋入邊好多替身，睇君永河啦，睇葉
阿葉玉卿啦，仲有客串太莫家耀，係咪莫家耀？係莫家耀。咁就係女仔替男仔喺入邊替佢打，所以就又唔係好覺，因為我好佩服程小東導演佢個時空，佢個鏡頭，佢攞得好好，所以佢 top shot 嘅時候，我喺度打，根本就唔知道係女嘅，係啦，所以好多動作佢運用到，同埋拍出嚟佢嘅諗法同我嘅諗法原來係兩回事嚟嘅。跟住佢拍完嗰場戲或者拍完嗰部戲，佢剪出嚟嘅畫面，我話：咦，乜係咁㗎？我個接法唔同，我個接駁位唔同，佢個接駁位又唔同，係啊，同埋佢好多咧啲鏡頭咧。點樣走位啊？點樣佢個 handheld 好靈活，所以同埋個手好定先做到嗰樣嘢。我又學到呢樣嘢啦。咁臨撈尾出翻嚟電影第一部《倩女幽魂》啦，《人間道》替王祖賢飛威好靚咁喺個樹林嗰度咁又係另外一種。財叔啦，又係喺現場跟住好多古裝片，我就慢慢跟佢，跟住就簽指導啦。不如咁啦，嗰陣時我電影啊嘛，我電視啫嘛，《中華英雄》，跟住電影嘅時候我就開始跟佢做指導咯。教小朋友功夫之前咧，你係咪拍咗一套一半紀錄片一半戲劇嘅叫做《東方巨龍》係嘛？嗰陣時係你同你個師兄阿黃群係嘛？係啊。嗰個係點樣咁得意嘅嗰套戲嘅？嗱，嗰套戲咧係一個好好朋友，佢就話介紹個導演俾我識，咁就出咗去同佢哋飲茶。原來嗰個導演就好好傾，大家好好傾。咁佢話有冇興趣拍紀錄片啊？咁我話有興趣啊。紀錄片係點啊？佢話我哋翻去大陸去訪問啲高人。我話咩高人啊？即係有輕功嘅，有其他飛船走壁嘅，有太極高手嘅，有氣功嘅咁啊！我真係好好奇啦，因為講緊功夫喎，我去啊咁樣。佢話我哋周圍去，但係冇乜錢㗎。我話唔緊要啦，我當學嘢啫咁樣。咁又簽咗之後，跟住我哋翻北京嘅時候咧，佢先介紹俾我識。我哋你個 partner，你個拍檔，阿黃群啊。我話咦，你唔係我師兄嚟嘅咩？即係我哋喺北京十海啊嘛。你唔係我師兄嚟嘅咩？我聽過你喎咁。因為佢打比賽嘅時候咧，我離開咗，佢先至喺度。其實我喺省武術隊，我時間唔長㗎。咁咪變咗我冇撞到佢，但我聽到係有佢啊。咁我就咦，你係咪師兄？原來傾落，係啊，原來大家冇接觸過。咁啊開始拍呢部戲就周圍去啦。咁啊問咗佢好多關於武術嘅嘢同埋比賽嘅嘢，因為我之前喺大陸，只不過嗰個教練教我哋嘅時間唔耐。咁啊變咗佢就翻去肇慶，我就嚟咗香港咁樣咯。但係咧喺嗰段時間學武術嘅時間咧，有個武術嘅分齡賽，咁我就好幸運咁攞咗冠軍咯。咁之後我就嚟咗香港啦嘛，咁就冇接觸。其實去咗成幾個月㗎，咁就去過識嗰啲師傅，佢哋踩住吹嗰兩個氣球，踩住個氣球嗰度。有一個仲話，但係拍唔到，佢唔肯拍。佢話佢嗰啲片唔出街，佢喺個水池嗰度，佢係企離開個水池。即係真係輕功嚟嗰種。輕功嚟嘅，但係佢唔俾我哋拍。我話可唔可以俾我哋就睇下咁樣？佢就去喺個旁邊嗰度，佢企一企，真係望住冇嘢嘅喎。我話得啦，冇咯，就係咁咯。即係佢話唔想上鏡。係啦，但係可以私底下分享。同埋我記得入邊又有啲咩㗎？又有啲李連杰嗰啲紀錄片啊，係啊，啲紀錄片係剪埋落去㗎，因為覺得係始終都係少林功夫咁樣。我哋去過嵩山嘅少林寺，但係我哋去嘅時候咧，嗰啲少林寺去咗表演，去咗唔知去咗邊度打比賽定去到邊度
義演啊表演啊，所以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差唔多少林寺係冇嘅，空嘅。我哋只係參觀佢個地方，個練功嘅地方，啲嘢 lift 晒落去係真嘅，係啦。咁啊，青師傅其實你又熟唔熟啊？李連杰嗰班咧，其實真係佢哋又唔同㗎嘛，佢哋係唔同，佢哋大我好多，係啦，佢哋大我好多，同埋佢哋喺武術隊時間長過我，佢哋好耐，我入去好短時間，冇同佢哋接觸過，因為佢哋喺另外個班，我哋細個班，大班同細班分開嚇，所以就好。即係好想接觸佢哋學多啲嘢，但係冇咁嘅機會咯。咁79年我都申請落嚟香港。我哋講翻即係程小東導演之後咧，你同佢嘅合作咧，其實係佢武術組入邊嘅其中一個定係點樣？其實係點樣？你點樣去同佢合作？係簽指導㗎，我簽指導咁現場。唔係之前我哋籌備嘅時間，梗係開會啦，知道邊一場係打，邊一場邊個打，邊場係打啲咩兵器，同埋邊個演員打佢係打幾場，佢功力係幾多，我哋全部開會，同埋佢嘅衫同埋兵器道具，佢哋設計佢兵器，佢揸咩兵器咁樣咯。咁知道嗰場戲。知道晒我哋呢啲開會嘅時候商量晒，咁就去到現場度嘅時候睇個環境啦。即係譬如呢度有個樓梯上，我哋會喺樓梯嗰度設計有啲咩動作，上到去一個飛身落嚟，定係一個飛身上去，或者佢喺下邊一個大堂入邊，兩個追逐兩個打，一個揸劍一個揸環雙環，咁變咗佢個兵器個動作又唔同。去到現場，我哋就度㗎啦，就兩個高手對策，就打，係啦。咁就譬如好似《鹿鼎記》寒冰掌咁樣，你知一炸水落嚟，青霞一粒水一砰一彈，就一支寒冰咁，即係呢啲咪特技咯。但係我哋要有個動作，要靚啊嘛。咁入邊咧都有嗰啲演員嘅，譬如李嘉欣嗰個。雙兒嗰兩個咁我有做佢哋替身，同埋之前佢有私底下有時間咧，小東導演都安排佢跟我學啲動作，比較閃身反應即係起碼有幾下佢都會識啦咁樣，起碼個步伐上前褪後，就學呢啲好基本嘅，等佢哋會似俠女多啲，硬淨多啲。咁我就係跟住入到去嘅時候，佢哋難度高嘅時候，譬如喺瓦頂兩個一個轉身，轉身落去榻榻米嘅時候，問我睇翻佢咯。係啦，睇翻佢落地嘅時候，又教翻佢做戲咯。係啦。不過嗰陣時你係咪其實都係有時都有做翻演員？因為我記得咧呢套我哋一定要講嘅就係《上海灘賭聖》咧，你做嘅就係阿丁力，即係阿女哥嗰個，即係啦，其中一個打手啦，即係女打手係小青。入邊叫小青，揸住槍雷老夫咧，佢死咗啦！呢粒就係最勁嘅回魂解酒丸，一食咗之後，醉成點嘅人都會醒一醒㗎。星哥早就知你會出呢招㗎啦。即係我哋記得你同阿周星馳有啲對手戲嗰啲咩即係嗰啲藥丸你醒一醒嗰啲。係啊！即係我記得呢個就係好特別嘅一套戲，因為我都其實之前問過有啲製片Dave 哥藍靜嗰啲，因為佢有兩個版嘅。我諗你都有參與過。有一個係方貴慧版台灣嘅，一個就係阿鞏俐。咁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點樣？係點樣咧？係咪拍咗方貴慧嗰個先嘅？係啊，拍咗佢先。點解咧？因為鞏俐未有戲，即係有戲拍緊，未落到嚟。拍咗佢之後，咁佢完咗啦，跟住佢嘅戲抽出嚟，跟住再補翻鞏俐嗰啲，一樣去翻咁嘅環境。譬如我哋喺山頭嗰度打嗰啲咧，就補翻佢個特寫。咁其他我哋都拍晒㗎啦，就補翻有佢嗰啲，或者我哋去到咧賴我哋個膊見到佢，或者賴我哋。賴我哋個膊見到阿星仔話喺度講緊佢，咦我見到佢乜乜乜咁樣咯，啲對白咁樣就補戲咯。
嗰啲還飯咧，其實真係就補翻嗰啲啫，即係補翻有佢份嗰啲啫。其實就即係嗱，補翻有佢份嗰啲戲，其實都係幾場啫嘛。一個喺山頭，一個喺個廠嗰度，Will 賭場嗰度，係啊。跟住有好多都係一個上海灘，一個街道，一個街道，同埋佢同嗰個鞏俐同佢個爸爸嗰啲戲，都係嗰啲比較易補啲咯。同埋有一場就係唱歌跳舞嗰度，叉燒包啊，就叉燒包嗰度，係補翻呢幾場大戲咯。其他都好簡單。你自己呢套戲其實係咪都有即係兼任埋武術指導，定係有做武師啊嗰啲其實？呢部戲冇喎，呢部戲冇㗎，係啊，有指導㗎。係袁長仁。袁長仁、袁順義，即係佢哋兩兄弟做指導㗎。係啦，我就純粹做個演員。唔係，我《鹿鼎記》入邊都做過宮女㗎。我見到做過宮女㗎，捉下韋小寶入去，捉下周星馳咁啊，係啦。見下邱淑貞攞個地氈咁滾住佢嗰啲。係啊，同埋好多替身啊，張敏、皇后太后，有個池喺度，飛上去個袍跌咗落嚟，一個換衫嗰度。係啦，一個跌落去個池嗰度，一起身第二集。原來係阿青霞嚟嘅，係嗰啲咪我睇咯。我嗰陣講起都你唔信啊！我唔識游水喎，佢哋吊威亞要我吊上去，跟住放咗我落去個池嗰度係過頭嘅，但係咧佢要我潛10秒鐘先起身，因為有乾冰，即係話我喺入邊化身嘅意思。我唔知有一潛落去，都未夠，我唔知要潛要數10秒嘅。阿袁冰冇話俾我聽，我潛落去，總一聲就起身，唔得喎，再嚟過。點解？你要落去潛夠10秒嘛？我哋有戲㗎，有即係講緊你哋。轉出嚟係啦，變張林青霞出嚟。係啊，講緊第2集啊，轉身就唔知㗎嘛。跟住潛落去，哇！嗌救命喎！啲水谷到埋嚟，一上到嚟嘅時候，即係嗰啲乾冰啊，嗰啲逐到眼又紅啊，唔知。哇！點解你唔早啲講啊？哇！點解我唔做啊？我唔得啊！我唔識游水啊咁樣。跟住我話你得㗎啦咁啊！如果唔得咧，我就撳你落去。好啦，第3次唔理3、7日一去到嗰度手，到我唔想啦喎，到我整過佢啦，10秒我都唔想。跟住佢哋開始鬧我話：青青冇事啊嘛，喂攞嘢鬧我咁樣。跟住我先慢慢咁浮起身，我就死啦咁。其實我整過佢，跟住我冇事咁樣咯。跟住我自從嗰次之後咧，我就去學游水啦。跟住我家姐個女啊，佢帶住個手抱喺泳池學游水咯。其實真係好多，真係因為電影咁樣，真係要去再學，即係其實去再即係佢就再進修自己，其實真係咪？係啊，其實好多危險動作我都喺入邊即係一邊拍一邊做學翻嚟嘅，係膽粗粗嘅。我睇咗張曼玉，另外嗰位女仔就睇咗阿妹姐喺呢度喺個樓梯嗰度跳上去一個船子上翻去。飛上去嘅時候，我企唔穩，便嘭咁拍晒去嗰邊。白髮魔女點解話咁深刻咧？因為我喺部戲入邊受傷多，受傷比較多。玫瑰我愛你啊！我睇葉玉卿，我哋試嘅時候冇事，就諗住咁樣去就得啦，腳咁樣揩一揩，咁就頭到嚟啦。董偉指導嘅，一扶我起身一個大嘅血泡。